啱布丁就帶咗你哋去睇個特色戶啦，依家就帶你哋睇個分層。呢個分層1679尺，4房雙套，仲會有埋衣帽間，有埋工人姐姐房啊！呢個大廳非常之闊落啊，出邊仲有個小吧台仔，可以將啲酒擺晒喺呢一度啊。再入邊就係廚房啦，帶你望咗個廚房先。除咗呢度會有 Gaggenau 嘅紅酒櫃，入邊仲有個10CL嘅雙門大雪櫃啊！明火爐不特止，電磁爐都會有埋。住得喺呢度，當然唔少得會有1-2個工人姐姐啦。呢度完全容納得到啊！帶你睇埋個房先。首先，我哋會經過咗一個小走廊先，千祈唔好睇少呢個小走廊啊，採光度極高啊！入嚟第一間房先，呢一間房可以擺張單人床，再擺個3米高嘅衣櫃都仲得啊！入埋你個洗手間，特別之處係2間房洗手間係假通，仲會有埋浴缸，呢個浴缸犀利啊！喺度浸浴，仲可以望住個維港景嘅，望埋呢間房啦。當然唔少得嚟到布丁最緊張嘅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呢度已經可以做個衣帽間啦，做個到頂嘅雙門大衣櫃啊。入埋嚟個洗手間先，一樣都係有個浴缸，乾濕分離，仲會有個超大嘅星盆，可以擺晒布丁最中意嘅護膚品啊。望埋個景先，除咗可以擺張大嘅雙人床，擺埋個化妝台之外，一樣望嘅都係個維港景。仲有一間房喺邊呢？就係門口一入嚟，呢邊就會有一間房啦。呢間房都係望埋維港景㗎，同我聽嘅景觀係一樣㗎。如果你哋都想了解更加多關於渣甸山呢個晉裕嘅新樓盤嘅話，就快啲聯絡布丁啦！